好啊，小妍姐姐，終於都連上你咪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因為咧，你都知啦，賣下貨咧賺翻2-3蚊先得噶，如果唔係點過日子啊，大佬。啊，係咁嘅，我心裏面咧就備住一套戲咁，係關於我同我男朋友屋企啲事嘅，就係希望阿小妍姐姐幫下我出翻你啲啖氣。唔好喊喎，你喊我會封號噶喎，你慢慢啲講，好委屈咁樣嘅，你好似。好啦，你聽我講啦，小妍姐姐，係咁嘅，係咁嘅哈。其實咧，我個人哈，覺得我自己啲條件都幾好嘅，有1米6咁上下啦，108斤啊，生得白白淨淨咁，係咪？身邊都唔怕冇男仔追噶嘛，係咪？我就係睇啱我而家條仔，我就係因為佢對我好，而且咧特別遷就我。都照顧我嘅情緒㗎，我哋雙方咧都見過家長㗎啦。我對佢屋企呢啲家庭條件咧都幾滿意下嘅。咁出咗咩事啫？咁你聽我講完先。我條仔佢老母咧係個家庭主婦，我諗啦，我依家有咗佢阿媽咧。以後咧都可以幫我照顧我細路仔啊嘛，係咪？加上咧佢老豆咧做啲生意仔咁，聽講佢屋企以前咧就買咗啲物業。我而家個問題就係、我而家個構造點嚇，我同你講，就係、我老公佢有一個妹，佢妹依家都喺度拍緊拖。我覺得我自己好委屈啊！點解啊？你諗下。我而家都有咗啦，而且我仲係雙胞胎緊，係咪？換咗係人哋屋企娶到我咁樣個女仔，又陀得成雙胞胎個女仔，都可以話係早上冒青煙啦，係咪？而家佢阿媽，問題就係佢阿媽，亦即係我未來家婆。佢知道我陀咗一對雙胞胎，其實嗰啲嘢我又唔知該唔該同你講。講啦。其實我又唔知係咪小事啦嗬，唔知係咪我小氣啦嗬。佢買咗燕窩，買咗海參嗰啲啊，花膠嗰啲啊，係咪？佢係買俾我食，但係佢都會買2份，一份咧係俾我，一份係俾佢個女。你知唔知啊，小妍姐姐？我心係唔係好舒服？我睇到咁。點解啊？我老公個妹啊，同你講，佢去嗰個男人屋企瞓啦，佢嗰份啊，佢媽買俾佢嗰份啊，佢攞翻去同佢條仔食噶，你知唔知啊？買嗰啲嘢有幾貴啊？係咪？加埋都成幾千蚊一份啊！就咁樣俾一個外嫁女攞去，我覺得最唔舒服嘅係，我陀咗雙胞胎，佢阿媽先俾個12.8萬嘅禮金俾我，但係佢阿妹咧，佢阿妹做咩啊？佢阿媽亦都喺度拍緊拖，都準備定日子結婚噶啦。我男朋友佢阿媽居然買咗一套房俾佢個女做嫁妝。咁啊！你聽到係咪同我一樣咁心裏咁難受啊？我覺得外嫁女，即係你覺得我同你一樣個心咁難受啊？我覺得作為女人係咪？我覺得我好難受，好委屈啊！點解委屈啊？你哋都未結婚，我哋已經過咗禮啦嘛。你過咗禮啊？我陀咗雙胞胎喎。你話啦，佢一個外嫁女，係話佢阿媽仲買一套房俾佢做嫁妝。我覺得外嫁女唔應該攞外家啲嘢。你仲冇？唉，所以我覺得係唔應該嘅。真係，我真係唔知點講你啊，姐姐，你真係好難啊，真係。我同我老公講，我陀咗雙胞胎，而且我1個月左右嘅時候呢，我都抽過血，係確認係個男噶啦，雙胞胎係男。你咁早就確認啊？係啊，因為陀嘅時候呢，因為我老公呢就好中意男仔嘅，我冇去驗下血咯，寄去 HK 咯，而且如果係男咁我冇咩咯，係咪？所以呢 HK 即係香港係咪？係啊。
H 基寄過去驗咗血啊嘛，所以確認咗係雙胞胎。我咁你覺得，雙胞胎咪好咯？咁人哋但係我覺得佢屋企啲家產係要留俾我個未來兩個仔噶嘛，係咪？你可唔可以唔好拍台啊，姐姐？你使唔使咁激動啊？激動啊！我就好委屈，我覺得唔抵咯。哦，咁啊，咁你講，唉，我都好無言啊。我飲啖水先，菠蘿包你拉佢傾啊，丟啊，發我都唔知瘟嘅。嗌佢，我都唔知嗌佢姐姐好啊，或者嗌佢阿姨好。姐姐啦，人哋未結婚啊。如果我有如果個仔，整下整下嗰啲00後咁變態嘅，如果我有個仔有個女，我個女好錫我，我個仔都好錫我。我中意買咩俾我啲仔，中意買咩俾我女，關你叉事啊！唉，佢已經係外嫁女噶啦，佢係女仔，畢竟都係要嫁出咁去㗎嘛你嫁咗俾你老公，你老豆老母都係咪叫你唔好翻外家？可以花，但係唔可以攞屋企啲財產。我而家問你啊！我可以花啊，可以啊，我冇可以翻啊！咁啊，即係你姑仔都可以翻外家啦，係咪啊？可以啊，可以啦嘛我可以花啊嘛。你奶奶如果一日都冇未上去上邊，佢啲嘢唔係一定係留俾你嘅。但係佢作為外嫁女，如果俾咗我呢，如果見到我個新抱係好似你咁樣呢，我一定立平安紙，我一毫子都唔會分俾你。你唔好講你生乜嘢胞胎，咩龍鳳胎、3胞胎、4胞胎、5胞胎。我如果知道，我聽到嗰段你而家呢段嘢係你而家打上嚟，聽到你所講呢啲嘢呢，我唔會留一毫子俾你。我就算唔俾你姑仔，我捐晒佢，捐去慈善機關，我都唔會留一毫子俾你。憑乜嘢喎？我係佢仔嘅新抱喎。你憑我諗下，嗱我話俾你聽以後養老係靠我哋噶嘛，喂你係咪？聽我講唔係靠我外嫁女噶嘛。你講完，你等你講完先啦。憑就係憑我啲錢，而家喺我銀行。而家嗰啲00後係咪咁樣嘅思想啊？而家啲錢喺我銀行啊，聽唔聽到啊？唔係啊，我而家問咧，而家啲00後係咪咁樣啊？你知唔知道咧？按照法律係咪男女平等？我做媽咪嘅，邊個對我好，我俾邊個係正常嘅。咁我自己呢個係我自己生嘅，我都唔對佢好嘅，咁我對邊個好啊？阿家嫂，我而家就係憑我啲錢，而家喺我銀行啊！你講啊！阿家嫂，但係，喺度。你答我唔啊！係，唔係啊！我覺得我哋粵西呢邊嘅唔係外嫁女唔可以攞屋企啲人。我而家問你啊，而家啲錢憑就憑咗喺我粵西係咪咁樣嘅？我都好煩嘅。之前有個媽咪又話佢個女又係咁嘅心態嘅。而家你憑乜嘢講啊？我就憑我係佢未來嘅新抱。未來新抱啊！唉，我真係暈死啊！我話俾你聽，未來新抱有機會離婚嘅。但係我妥咗係佢哋屋企個仔先噶。我可以繼續俾贍養費你嘅。但係我覺得我繼續會俾生活費你兩個小朋友嘅。你覺得乜嘢啊？你等你講下，你覺得你覺得啊？我覺得我即係未來姑仔啦嗬，講句唔好聽嘅話，佢攞得外家嗰啲財產去，佢真係逼我同佢阿哥嘈交啫，搞到家點會咧？我真係覺得好奇怪嘅喎。我話俾你聽啊點解唔會咧？佢梗係佢唔攞就得啦，唔攞我哋大家和和氣氣，仲係親戚，仲係好，仲係一家好人，係咪？屌！我覺得佢唔應該攞，佢攞咗未來，我陀咗三胞胎，咁我以後我兩個仔點有嘢留俾我兩個仔啊？你話啱唔啱，小賢姐姐？你唔好拍台。佢外嫁女啦，佢係唔應該攞，我覺得我嘅觀點就係咁。我都係答你，都未答我問題。憑就係憑啲錢，而家喺我戶口啊！你好啊，俊仔。我中意俾邊個就俾邊個。你嚟啊，俊仔。包妹，咩包你嚟啊妹？包妹，你講啊等我立張平安紙先。好啊，你講啊，你。妹妹啊，咁你等下我先，你覺得正唔正常啊？你有個小朋友，你有個仔有個女，我問你啊，俊仔。我理得你幾多？嗱，我而家咧就話俾你聽啊，每半年可以去銀行攞2蚊，知唔知？人哋唔知你講乜柒啊，俊仔。唔知啊？每半年可以去銀行攞2蚊雞用啊！哦，你做過個信託係咪啊？係啊。哎係2蚊㗎呀，咋我哋呢邊嗰啲人邊有咁多錢，而家仲做個信託，你都戇居嘅。
我唔理佢啊，小賢姐姐，我就係想我3蚊都唔准攞。你好啊，美露，你講下啦。其實阿美露我覺得咧，啊，係你講我自己都有一仔一女嘅，咁我都好錫啲仔女嘅。啊，咁我覺得咧，呢個女仔咧可以咧從正面嘅方向諗。咁既然佢阿媽可以買啲嘢俾個女，咁但係你向好嘅方面諗就係話，你生咗出嚟，咁你奶奶亦都可能會買層樓俾你兩個仔噶嘛，唔一定係話佢個女攞晒啲嘢噶嘛，你亦都可以生咗出嚟，你奶奶都可能會買層樓俾你嘅仔咧，你可以向好嘅方面諗噶嘛。我等佢答完，我答下邊嘅姐姐。佢係買咗俾我條仔嘅，都係以之前買咗，但係寫咗寫我未來老公嘅名噶啦。但係我覺得佢買咗一套房俾佢個女，我覺得唔係幾啱咯。即係你覺得哦，你嘅意思即係話你個老公都有一套嘅而家。係啊，係啊因為之前咧，佢都買咗一套俾我未來老公咯。我就佢買咗一套俾你老公，然之後就買咗一套俾佢女，係咪？係啊，我覺得咁關你咩事呢？咁我作為一個媽咪，嗱，我同你講，我作為一個媽咪，我買咗一套樓俾我自己個女，等佢出嫁，有乜問題啊？買一套房好貴嘅喎，佢依家剩低都冇。咁我自己個女佢幾貴，佢生出嚟，我希望佢有幸福，我自己努力嘅，我自己努力買揾到嘅。我想問下你哋如果你哋自己有女嘅，你有能力嘅，你會唔會買一套樓俾你自己個女啊？咁你已經買咗一套俾自己個仔啦，我唔會分偏心嘅。我答下面嗰個姐姐，你知唔知佢嘅意思係乜嘢啊？佢嘅意思即係話佢外嫁女，佢應該1毫子都唔應該攞，所有佢未來老爺奶奶啲錢咧，全部都係歸佢對孖胎嘅。佢個姑仔咧攞親1毫子咧，佢覺得係最大惡極。真係有你聽唔聽得明啊，美露？我明啊，但係佢嗱嗰個姐姐咧，嗰個匿名姐姐咧，你有好多嘢係未發生噶嘛。咁如果你未發生嘅嘢，你已經諗到啊，佢個女唔可以攞1毫子嘅，咁你嘅諗法一定係唔啱啦。倒數第一咪。但係如果你諗下喎，如果你真係生咗對孖胎，咁你嘅奶奶或者再買層樓俾你個孫都唔定噶嘛，係咪？咁咪大家開心咯，係咪？其實我等到佢買一層樓俾個孫都唔知幾時啦，係咪啊？除咗買樓之外，你仲有乜嘢要講入啲啦？你除咗話佢好買層樓俾佢之外，你仲有冇其他嘢啊？我依家就想小賢姐姐，即係話我就叫佢老豆老母將個套房收翻嚟，將佢細妹個套房改喺我同我未來老公個名下咯。你早啲發夢啊你！放我名字我就唔爽啦。你早啲瞓啊！你早啲瞓啊！你邊度人嚟嘅？你咪食得多大頭菜啊？我覺得我冇錯啊！我為我自己未來個2個仔留啲後路啊嘛，冇我錯啊！而家冇乜望，我係望你老爺奶奶而家喺下邊聽到你所講嘅嘢，俾佢知道你呢啲咁嘅人。我話俾你聽，如果我有呢啲咁嘅心抱，我一個數，我掃把掃咗你出門口噶。我覺幾時得我冇有輪到你講嘢錯啊？啊！我話俾你知，你連咗上嚟呢，人哋父母點諗呢？就係話俾你知，沒有心別再拖。好心一早放開我個仔啊，因為佢唔想一直咁坎坷啊。或者我可以唔同我個仔住，唔同你住嘅，啲錢我自己過。你睇唔睇我柒就我同你講，我以後我自己揾保姆，我自己揾人去照冇錯啦顧。你自己死佢有能力嘅，你自己躝去養2個小朋友，你嫁俾佢人，唔係嫁俾佢，你唔係嫁俾你家婆嘅，你嫁俾佢仔嘅啫。但係佢哋2個以後養老都要靠我哋噶嘛。我同你講，我有錢我使鬼你媽我養老啊，發瘟嘅。我覺得養兒防老，我哋係以後都係要養佢哋嘅。佢留俾我哋好正常啊嘛。你都唔夠佢有錢，佢使乜鬼你養呢？
唔係啊，我係唔夠佢有錢，好彩係未來老公、未來奶奶，好彩係未來兩個字啫，真係冇青煙咯。我哋已經定禮㗎啦，定我問你啊，咁人哋阿媽買套樓俾佢個女，關你叉事啊？又咪要你一分錢？點解唔關我事啫？點解關你事啫？我問你。我已經同佢仔定禮㗎啦。咩叫定禮啊？咩叫定禮啊？其實即係個訂金啊，過咗大禮啊！過咗大禮啊！過咗大禮未啊？過大禮即係點啊？過大禮，哦，佢即係啱先佢講話俾得12萬8禮金你係咪？係啊，你即係話上門提親過大禮嘅意思。係啊，冇錯啊。咁我問你啊，就算俾你結咗婚之後，你擔保唔會離婚嘅咩？係啊，咁長遠嗰啲事係咪？我唔會。係啊，你都話咁長遠啲事講，你仲諗埋咁多，做乜啫？你不如你而家先個咁頭啊！嗰套房佢過啦我名下就唔長點解要過遠啊嘛。你名下啫？憑咩啫？我問你。憑我就係有咗雙胞胎，係佢未來新抱，我覺得我冇錯啊。咁人如果係嘅條件好嘅話，我都唔會跟佢個仔一齊啊喂，嘛。咁我問你啊，今日你老公唔可以出去揾人生啊？世界上面但你得你可以生啊？人咧，遲早自己害死自己嘅話俾你聽。咩害死自己？已經害死自己啦！佢上嚟啊！即係再係咁樣，佢自己害死咁自己。你嘅奶奶佢係一直你嘅未來奶奶同埋未來家公係一直唔同意係咪？一直唔願意要求嗰層樓轉翻過去你哋個名係咪？佢阿媽梗係唔同意啦，佢媽就話已經俾咗佢個女啦。就冇我想問咧，妹妹係你叫你奶奶過你個名啊，還是你叫你個老公叫你奶奶過你哋個名啊？係邊個出口啊？我叫我老公咯。哦，即係你由頭到尾冇出過聲㗎？點解你唔出聲嘅？佢冇資格出聲啊，菠蘿包。我知佢冇出，我知佢冇資格啦。我就話叫你啦，而家你做咩？而家唔同你奶奶講啊？你用你自己把口嘛？喂，你諗我教你招，喂小個求助小賢姐姐咯。喂，所以我我而家咪話你咯，啲錢喺我銀行，你夠膽出聲？唔係菠蘿包，等我教佢你講招。，你講。女人無非都係三樣嘢嘅啫，一咩二咩三咩，你做埋三套嘢嘅話就絕對一哭二鬧三上吊啊！係啊，講呢啲做乜嘢啊？帶住個肚，你仲搞埋晒咁多嘢嘅，我同你講，你老公如果係咁愚昧嘅，咁係唔會繼續，即係點講呢？你老公咁愚昧嘅，人哋老豆老母咧，肯定會同你分開。係啊，你如果而家你叫咗你老公出聲未㗎？請問你？應該叫咗你。我老公都照顧我啲情緒價值啊！我而家問你，你叫咗咁你老公係點諗？你老公係咪叫咗你你老公有冇同你奶奶講咗未？佢已經同佢媽講咗啦。咁點啊？佢阿媽咪點諗啊？佢媽就唔係咩咯，唔同意唔同意咯，就係爸爸呢？佢爸爸冇出聲啊。點啊？咁人哋都唔同意，強扭個瓜都唔甜嘅。佢以後就知味道啦。係啊，小我依遠。家唔爭取我你明白點解菠蘿包佢會笑啫？因為佢老公已經佢慫恿佢老公同佢奶奶講咗，代表佢老公已經同佢嘅妹呢世應該都唔會和噶啦。唔好關係啦。係啊，如果我個仔同我講話咁樣轉個妹過嚟啦，我即刻咧我就走去賣咗佢嗰間房，佢老公嗰間房去，我就斷住所有嘅嗰啲錢嘅供應，我會斷住晒佢。我同你講，你老公嗰間屋咧，佢如果佢有嗰個收款憑證咧，佢如果佢唔贈與咧，佢係有權追翻嚟嘅呢啲錢嚇。絕對有可能，姐姐，一定會。你認為你好聰明，你而家反比聰明誤啊！你死緊啊你！我話俾你聽，我覺得我冇咩錯啊。係啊，你冇錯啊，你真係冇錯，你真係冇冇錯啊！你繼續啊！你繼續啊！你繼續，不做就不做，你是，繼續咧，你繼續慫恿你老公啊。越做就越是，懂不懂？我依家大肚，依家準備咩啦？喂，已經我問你啊，喂，我問你啊，喂，呢個世界上面淨係得你一個識生 BB 嘅咩？我問你，但係我老公中意我啊，佢愛我啊，你吹咩？佢愛你個，咁你兩個有咪攬埋你老公出去咯？咁愛啊嘛，咁人哋要人啲嘢做咩啫？有情飲水飽啊嘛，仲使乜要呢碌啊房啊錢啊嗰啲嘢啫？
嗰啲都係身外之物啫嘛。你兩個咁愛嘅話，咁咪攬埋一齊咯。你食我口水，我食你口水，咁咪飽咯。但係我都要為我未來兩個仔嘅爭啲利益㗎，係咪？你生得出嚟先講啊！你生都未生出嚟。你爭咩利益啫？你搞下搞到咧，你而家唔係話仔就可以同老豆老母養老嘅，女都可以嘅。你激得我興興地嘅，我同你講，我兩個老嘢咧，我就走晒個女嗰度，你乜閪都冇你兩個。出面大把老人院啦，你喺度鳩屎賣報紙，喺度鳩芝麻碌鳩燈燈。係咪茂名嗰啲人都係咁樣啊？唔係㗎，係得你咁樣嘅啫。你做新抱。2026年啊，呢個現今社會啊，唔係一定係要用仔嚟養老㗎，話俾你聽。我同你講冇，你連上嚟你聽聽嗱，都係嗰啲阿姨連上嚟嘅。你自己走去問問。我唔係阿叔啊。嗱，你走去問問人哋，作為我自己個女，唔通我唔可以買啲嘢俾我女嘅咩？可以啊，我成日都買嘢俾我個女㗎啦。可以送一套房俾佢啊嘛，係咪？呢個你管唔到㗎嘛？你明唔明啊？就好似你阿媽乜閪都唔俾你，一啲都唔尊重你。你攞到啲乜嘢過去改嫁過去俾人哋個老公啊？喂，我問你啊，如果你真係，你真係有本事嘅話咧，你就去講服你奶奶，乜嘢都寫埋你個名。你冇本事嘅話，佢唔夠膽講㗎。我同你講，佢如果佢夠膽講嘅，佢就唔想連上嚟呢度講。我同你講，如果你一講嘅話咧，你唔使旨意同你家公家婆好啊。如果你家公家婆係搭水嘅，你唔使旨意。我話俾你知，你唔使旨意得一毛錢，你傻嘅你都。而家話俾你聽啊，頂你個肺啊！而家話俾你聽啊，你老爺奶奶已經有條刺喺個心度㗎啦。你第日嫁入去，佢乜都會防。